原來有好多人唔知咧，我哋刷牙嘅時候咧，除咗牙齒之外咧，要刷埋條脷嘅。我每一日喺診所度咧見到咧，起碼有50%至60%以上嘅病人咧，佢哋清潔牙齒嘅時候咧，冇習慣去清潔埋佢哋嘅舌頭。咁點解要清潔我哋嘅舌頭咧？NHS 官網嘅建議咧，我哋每一日咧起碼要清潔一次我哋條脷嘅表面。因為我哋口腔入邊嘅細菌咧，除咗喺牙齒同牙肉附近之外咧，起碼有50%嘅細菌咧，其實係依附咗喺我哋舌頭嘅表面，即係嗰一層脷苔。因為佢表面好濕滑啦，好凹凸不平啦，口腔入邊嘅溫度咧，亦都十分之適合細菌同真菌嘅生長。咁我哋嘅口臭咧，其實大部分咧，亦都係源於我哋舌頭上面嘅細菌。即係如果你有口氣嘅問題咧，你記得要清潔你條脷。當你清潔完牙齒，你冇清潔舌頭嘅時候咧，嗰啲細菌咧好快又可以重新咧由你嘅舌頭咧走去牙齒各個嘅部位。咁亦都有研究證實咧，長者當年紀大啲嘅時候咧，吸入性肺炎咧，其實同舌頭表面嘅細菌嘅厚度係有關。呢啲細菌喺條脷度，咁你食嘢呼吸，咁咪隨住啲食物同空氣走咗入氣管食道咯。我哋舌頭上面嘅細菌咧，其實同我哋嘅心血管病啊、糖尿病啊、腎臟嘅病咧，都有某程度上嘅關係。咁我哋點樣去清潔我哋嘅舌頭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就每一日你刷完牙之後呢，順便拎埋個牙刷，我自己習慣有埋牙膏喺上面呢，就伸條脷出嚟，直接去刷舌頭嘅表面，直到你見到嗰層厚厚嘅脷苔俾你刷到一乾二淨唔見咗，咁就得噶啦。咁有啲人話用脷刮得唔得？用脷刮都係可以嘅。研究證實呢，脷刮同牙刷呢，佢哋功效分別唔太大。OK。有某部分病人咧，刷條脷嘅時候會感覺到可能有少少嘔心同反胃啦，咁其實係一個正常嘅現象，你試多幾次就冇問題噶啦。所以謹記以後刷牙記得每一日都要清潔埋你條脷。